大家好，我係 Wonderful，歡迎你嚟我嘅頻道。今條影片係同大家分享，俾大家參考一下嘅啫。上年嘅9月尾，我同2個屋企人嚟過呢度食晚飯㗎喇。佢哋嘅燉湯唔錯嘅，我哋另外啲屋企人都想試下。今晚又落雨，又有霧，已經約好屋企人喺呢度食晚飯。平時各有各忙，難得可以坐低一齊食飯，當然唔想取消或者改期啦。天氣嘅問題，相信唔會人山人海啩。早幾日我哋已經訂咗枱㗎喇。我哋有9個人食飯，冇記錯嘅話，餐牌價錢同舊年嘅9月一樣。如果我講錯嘅話，請留言更正，或者睇返我上次嗰條片啦。服務員已經俾咗滾水我哋洗餐具嘅啦，洗完餐具就點餐啦。我哋對呢個海鮮餐都幾有興趣喎，不過唔知道夠唔夠食呢？服務員提議加個燉湯同埋一碟餸，呢啲係燉湯嘅材料。咁多材料做成嘅湯都抵嘅。今次嘅燉湯冇上次咁熱辣辣喎，見唔到有熱氣上升嘅。用鷓鴣煲成嘅湯唔油膩，味道 OK。套餐第一碟餸放上枱嘅就係蜜汁脆生蠔。呢碟蠔嘅份量都好多下㗎，我哋9個人每人食一隻都有剩餘喎。加咗芡汁嘅蠔當然係唔會脆口啦，蠔嘅裙邊仲有少少脆。白飯係2個半一個㗎。套餐第2碟餸就係美極龍蝦啦。餐牌話係4磅，但係未必一定係咁準係4磅嘅。呢個份量都 OK 喎。套餐第3碟餸就係豉汁陳皮蒸大鱔。個人覺得陳皮同豉汁嘅味道同大鱔係好夾㗎。今次呢條鱔都唔係話好大啫喎，因為啲魚肉都唔係好大嚿。套餐第4碟餸呢，就係鵝掌扒豆苗，豆苗都炒到好青綠，有6隻鵝掌都幾大下。呢個咕嚕肉係送嘅，佢唔係送俾我哋㗎，個餐牌有寫㗎。咁即係呢個4和海鮮套餐係有5碟餸啦。我哋除咗加咗個燉湯之外，我哋都加咗一隻九江雞，31個9毫半。走地雞通常都係皮薄，冇乜脂肪㗎喇。雞肉有質感，加埋佢好嫩滑。想清淡一啲，我哋就加咗一個蝦膠魚滑炆豆腐，22個9毫半。服務員俾咗3小碟嘅薑蓉我哋啊。睇漏咗啊，係4碟至啱啊！加咗2隻蒜蓉粉絲蒸大蠔，9個9毫半一隻。呢味餸我哋每個人都有食，佢嘅味道同埋蠔嘅質感都唔錯，都幾惹味。豆腐同埋蝦膠都保持到水準。我自己就好鍾意食走地雞啦，所以我對佢情有獨鍾㗎。豆腐新鮮冇油益味，呢碟雞好味啊！我都食咗好多嚿啊！我其中2個屋企人好鍾意呢一個蒸鱔，用嚟配白飯超正啊！我自己呢，就攞咗1塊嚟食。
師傅控制個火候好好啊，佢又唔會話偏腍，加上佢個味道好惹味，又冇泥味又冇腥味。好奇怪，屋企嘅年青人佢哋係唔食鱔㗎。我個人覺得呢，只要龍蝦新鮮，點樣煮都好味嘅。我唔客氣啦，我都攞咗2粒有肉嚟食啊，係好鮮甜、彈牙同埋啖啖肉㗎。豆苗嘅生熟程度啱啱好，口感唔韌。服務員幫我哋換碟啊，所以隻碟好乾淨。鵝掌夠腍夠味，都有質感㗎。屋企人食咗呢個菠蘿咕嚕肉，佢話上枱嘅時候仲有少少脆㗎。又冇肥冧冧嘅豬肉，酸甜度適中，個芡汁又唔會話好結嗰種。雖然我係好遲先至食，佢嘅菠蘿咕嚕肉真係好得喎。我就點咗2隻蒜蓉粉絲蒸大蠔。聽人講呢種嘅大蠔冇乜蠔味㗎喎，聞到幾香嘅蒜蓉味。睇睇係咪啲蠔肉連埋個殼先，真係黐住個蠔殼㗎喎。等我睇多一次先，睇埋另外一隻都有黐住㗎喎。蠔嘅味道因為有蒜蓉粉絲嘅加持，所以 OK 嘅。蒜蓉粉絲好好味啊，但係粉絲嘅份量就唔係咁多啦。食飽之後，餐館就會送上豆腐花甜品，未計小費，每人大約49蚊。碟頭都幾大，我哋覺得呢個價錢都合理。溫馨提示，我唔知道餐館會唔會改菜單㗎，建議打電話向餐館查詢啦。我哋就輕輕鬆鬆咁食咗餐飯啦。我哋將剩餘嘅餸菜拎返屋企再食。食飽晚飯，我哋就返屋企啦。嗰晚嘅天氣真係麻麻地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收看。